哇！咁快中到條咩啊？林哥啊！喂，影張相啊！喂，影拍下片先，望鏡頭過嚟，你望住鏡頭啊！最憎的林哥，整咗條林哥喎，幾核突啊！好核突啊！係咪？Hello，哇！終於輪到我中翻條大銀咪啦！哇，食得幾輕口啊！仲以為係啲梭羅仔喺度啄下咁。哇，好大條啊！呢條銀咪都係真係大銀咪啊！爭取時間繼續做。慢慢嚟啊，唔使爭取嘅，大把時間釣。等我解翻個鈎先。好輕口啊，輕到咧好似魚毛咁樣啊！不過咁起碼都有翻啲嘢啄下啊嘛，真係入咗扣又係咁犀利嘅嚇！我用0.5歐真係入晒扣啊！仲唔陰到你？好陰濕啊！真係，完全係精到咧黐線，仲唔陰到你？哇！精到咧，即係根本上都唔似係連咪嗰種狂野嘅，完全係嗰啲白透明梭羅嗰啲食法嚟。
好嘢，R 小姐正所謂咩啊？尾糊啊，要走食㗎。尾糊啊，臨到最後。收咗乾㗎啦。得我咧熱血咧，食翻個尾糊啊！烘條魚埋睇下。食得好細口啊！係喎，跟住一拉，哇，好好聚力啊！好扯啊！不過呢條有啲得意啊，啲色咧有啲青色啊，嗰啲紋理好似有啲唔同喎，喺嗰啲青色啊。有啲似日本嗰啲沙媽嘅嗰個顏色㗎。有得加餸啊！呢條係啊，呢條 OK 啊，都幾大條㗎，呢條都大過手板啊，腳板都有啊應該。有啊，腳板有。係啊，有腳板 size 啊。好啦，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日就釣魚個天氣都唔錯，好過琴日咧就呢個狂風雷暴啊咁樣啦。今日就冇一點大風大雨，風就朝早就少少大風啦，晏啲都已經收咗風。咁雨又冇乜點落，係久唔久一兩滴嗰啲咁嘅輕微嘅毛毛雨啊，唔係咩重要問題嚟嘅，係咯。好彩今日都釣到魚，我等咗好耐㗎咯。係啊，佢等呢個大流又要夾到我放假同佢去釣魚咧，真係等到頸都長埋。佢幾驚釣唔到啊！仲有係今日主要係想用我哋一齊用支佛竿。哦，係啊，新買支佛竿同埋佛鉸，咁啊試過個性能睇下好唔好啦。咁啊發覺都幾敏感下，嗰啲魚毛咧，即係正口啲，唔好話魚毛啊！我釣到啲腳板嘅大銀咪咧，佢食脷嘅方法咧，輕口到咧，好似人哋嗰啲透明嗰啲水中央嗰啲手指尾嘅梭羅仔咁細，咁樣啄，哇！真係俾佢呃到喎，真係。哇！我釣魚仔咯，即係嗰啲油蠟仔啦。係啊，油蠟仔成日都中嗰啲咩話好憎嗰啲。林哥係啊，憎咧林哥咧，都釣到一條你講個連咪仔嘅，但係啊，連咪仔得嚟都唔係太仔嘅，都煲湯都 OK 嘅。係啦。咁啦，咁諗住佢咧收咗乾㗎。諗住我釣到幾口呢個腳板 size 嘅魚，算係咁啦。今日釣貨麻麻地嘅，其實都係。佢收乾，咁我仲釣緊啊嘛，咁咪試下釣咯。哇！臨尾仲有一條腳板沙媽啊！腳板沙媽，起初都細力咁，跟住係好輕口啊！跟住一收搞嗰時，哇！發爛渣係嘛？係好大力，我以為咩嚟㗎？原來沙媽嚟。係咯。都好啦，有得交差。係啊，即係近排佢去到邊度都釣沙媽，又變咗沙媽殺手啊！今年真係。唔想啊！上年你係做石蚌殺手喎，聽講。上年係咯。上年係啊，釣咗。唔係，即係我比較多釣。數量多啲咯，係啦。有啲人釣幾十條石蚌㗎。係啊，我哋撞到一位師姐，佢話佢真係俾啲相我哋睇，真係釣咗幾十條石蚌上嚟。係啊。我 OK 啦，即係以我哋呢啲。以我想爛釣又唔係太爛釣到嘅熱血輕微，即係有時間釣下咁啦，都上年就好啲咯。係啊，今年釣放咧就不過咧，呢度咧今日其他啲人嘅釣放都麻麻地。係啊，真係。又或者我哋嗰個目標魚同佢哋啲目標魚唔同啊，所以咧就好難講話究竟邊個係叻啲啊，好運啲咁樣咯。不過就我哋嘅目標魚啊達成咗啦，佢哋嘅目標魚咧就可能未達成到啦。佢哋會再接再厲嘅，我知道佢哋係成日都上嚟嘅，係嘛？係，我都要上嚟。咁要等我唔使翻工嘅時候先至陪到你啊！係啊，揾錢。好啦，係啦，就得嘅，係嘛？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啦。